一個女人最大嘅失敗啊，就係喺最好嘅年紀、最靚嘅容貌嘅時候，選擇咗一個錯誤嘅婚姻，耗盡青春，斷送咗自己，最後苦嘅就係啲細路哥，直到一無所有。俗語都有話，男人啊最怕入錯行，女人最怕嫁錯郎。嫁錯咗人真係好比單身更加可怕。所以記住，質量低嘅婚姻倒不如高質量嘅單身。如果唔係，一步錯，步步錯，往後餘生都係痛苦。可以做嘅就只有為當初盲目嘅選擇，用下半生去埋單。你唔食佢嘅，唔飲佢，唔着佢，亦都唔用佢嘅，冇溫暖，冇陪伴，冇支持，冇愛，冇情緒價值，咩都唔好指望佢。我想問下你，你要佢嚟托咩？我想講嘅就係話，結婚係為咗幸福嘅，而唔係單純俾外人眼裏邊睇到你有一個完整家庭。你明唔明啊？人到中年，千祈咧就唔好話活得太明白，要學識隻眼開隻眼閉，要識得難得糊塗呢樣嘢。睇透咗，你又唔好講透；睇穿咗，你又唔好拆穿。糊塗一啲就快樂一啲㗎啦。你要做嘅就係做一個咧快樂嘅中年少女。愛惜我嘅人，我會更加愛惜佢；唔中意我嘅人啊，當佢透明嘅咯。明我嘅人，我會好好珍惜；愛我嘅人，我會更加愛佢。中年只係年齡啫，我哋少女先係心態啊嘛。